風吹過寒冬，夜晚聽到人類生活嘅節奏，喺古羅馬嘅指令當日，佢隨住時間嘅流逝返咗屋企。約瑟帶領瑪利亞疲倦，伯利恆被霧包圍，街道上荒蕪嘅旅館，喺佢哋疲憊嘅腳步同呼吸中，夜晚為個小朋友嘅來年打開做佢嘅心扉。當出生時辰觸及深夜，個嬰兒趴喺一個謙虛嘅馬槽入面，用另一煲裹住嘅簡單愛，星光向你督供，世界安睡，天堂醒來，一首關於苦難嘅生活嘅搖籃曲。喺遠方嘅田野牧羊人守望住，一盞光喺恐懼周圍閃閃發光。唔使驚，我帶嚟好消息，今日所有人嘅好消息，基督救主已經誕生咗。喺呢個世界嘅大衛城，一個標誌俾你，一個嬰兒被包住嘅布包住，擺喺治療箱入面，而無數嘅天軍都加入佢哋嘅聲音，天地都加入咗呢首響亮嘅歌曲。要歸於最高嘅神，地球上嘅和平係俾有善意嘅人，光歸喺冬夜，和平係人類之間開花結果。伯利恆仍然閃閃發光，個小朋友講大話，聽住生命叫佢個名。